路交通法按10個月禁止特定車輛規定電動滑板車禁止喺澳門公共道路上通行，包括人行橫道、口岸廣場、車路面、天橋、公共道路、行人路面、斑馬線、機動或非機動滑板車喺公共道路上通行係會被科處罰款澳門幣600元。滑板車禁上路，安全出行最穩妥。好啦，我哋欣賞完一連串嘅警隊嘅宣傳片之後咧，大家都係好熱切期待我哋今日最後一場嘅警犬表演啦，係咪啊？哇！咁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有請我哋嘅警隊親善大使，大家落力啲拍手掌，歡迎佢哋好冇啊！好啦，開始啦！各位長官、各位嘉賓、各位市民、各位小朋友，大家好啊！大家好，我係警犬組巡邏科嘅首席警員蘇文健。大家好啊！我係警犬組巡邏科警員，我叫余允婷。哇，好開心啊！我哋期待已久，一年一度嘅警民同樂日又嚟到啦！我哋警犬組就趁呢個機會同大家見面啦。冇錯啊！唔知大家有冇掛住我哋啲警犬呢？係啊，喺呢一年裏邊，我哋警犬組繼續秉承本局嘅廉潔一心、公務成安嘅核心理念。其實我哋警犬組嘅5大專業職能包括緝捕、巡邏、安檢、追蹤、搜救，共同去維護澳門嘅治安啊！係啊，今日警民同樂日，現場有咁多位市民同觀眾嚟支持我哋，亦都係我哋治安警同市民廉潔一心嘅好表現。係啊，同時咧，為咗同市民有更好嘅連結，我哋治安警有多個平台發布我哋嘅資訊。而早排大家有冇留意我哋發布嘅由 AI 生成嘅可愛警犬跳舞片段呢？有啊，動畫裏邊嘅卡通都係參照住我哋警犬嘅樣去生成㗎，大家有冇中意邊隻呢？係啊，動畫入邊嘅警犬咧，今日嚟到現場同大家見面喎，大家期唔期待啊？期唔期待啊？所以我哋都準備咗一啲豐富同精彩嘅演示俾大家睇，同埋今年仲有一個新演示啊，大家要落足眼力去欣賞啊！好啦，而家有請嘅熱烈掌聲，歡迎我哋嘅第一個表演嘅領犬員同警犬李永康警員同佢拍檔 JoJo。同大家介紹下，李永康警員加入咗警犬組已經8年啦，現時喺巡邏科工作。佢平時咧帶 JoJo 喺澳門嘅各個大街小巷執行巡邏工作㗎。係啊，而佢嘅拍檔馬利浪犬 JoJo 今年7歲，亦都係我哋啲警犬媽咪嚟㗎。好啦，大家見到現場係好多障礙物啊！而家有請李 Sir 同 JoJo 為我哋表演跨越障礙物，有請佢哋。大家唔好睇小呢啲障礙物啊，其實每一樣都係提升警犬嘅能力同好考驗之間默契㗎。你睇呢個隧道提升警犬嘅膽量，等佢哋喺黑暗之中勇往直前。你睇呢個跳圈訓練到警犬嘅彈跳力，呢個障礙棍可以提升警犬嘅敏捷度。哇，好犀利啊！大家見到 JoJo 啊，跳咗2次都體力滿滿啊！平時真係訓練有素啊！係啊，所以而家大家睇到呢個成果，係我哋領犬員同警犬經過長時間嘅訓練先可以完成㗎。好，我哋再俾熱烈嘅掌聲，多謝李 Sir 同 JoJo。好啦，講到巡邏員又點少得我哋呢個服從訓練啦？我哋即刻請出下一位領犬員，將嗰位警員同佢嘅警犬拍檔 Ocean。熱烈掌聲！同大家介紹一下，張 Sir 加入咗警犬組已經14年啦。佢對服從非常之有心得，佢同 Ocean 已經做到人9合一，兩個非常之有默契嘅噃。好，我哋細心欣賞張 Sir 同 Ocean 嘅服從演示。咁張 Sir 同 Ocean 經常都會到訪唔同嘅學校同埋團體度演示嘅，相信有部分嘅市民都認得佢哋啦。大家睇下，留意下張 Sir 同 Ocean 之間嘅默契。Ocean 嘅視線由頭到尾都冇離開過張 Sir 㗎，專注咁樣望住張 Sir 每一個指令。係啊，大家睇到張 Sir 叫 Ocean 坐就坐，企就企，趴就趴，哇！動作十分之乾淨利落啊！警犬嘅服從係我哋訓練中嘅基礎，必須要有好高嘅服從性先可以執行到唔同嘅警務工作同任務，所以有良好嘅服從性係非常之重要㗎。
跳手圈，哇，犀利！哇，犀利啊！已經見到呢個叫做蛇步啦，警犬咧會領拳兩腿之間穿插，前蛇步梗冇問題啦，後蛇步咧都冇問題啊！大家係咪到呢個倒後指令啊？係咪見到 Ocean 條尾不停搖擺咧 ？Ocean 好開心咁完成每一個指令啊！哇！犀利啊！跳手圈冇問題，跳腳咧都冇問題啦。而家到咗我哋呢個遙控指示啦，領犬員可以遠距離咁樣指示警犬進行坐、趴嘅動作。哇！呢、個係慢慢趴翻嚟主人身邊喎，犀利喎！呢個就係戰術性前行，警犬就會喺我哋拖下一同前行，留意前方有冇敵人嘅喎，後邊就交俾我哋警犬啦。巡邏犬除咗高大威美人一面之外，仲有可愛嘅一面啊！你睇呢個綠鼻沙，係咪好可愛咧？而呢個吠叫指令係 Ocean 想同大家打聲招呼。好啦，最後啦，送上最精彩嘅跳伴俾大家。不如我哋一齊數3聲好唔好啊？我哋等下 Ocean 坐好先。準備咯，1、2、3，中！哇！俾啲掌聲，哇！真係好精彩，多謝晒張 Sir 同 Ocean。多謝晒。睇完高大威猛嘅巡邏犬，點少得我哋活潑可愛嘅緝毒犬啊！我哋澳門每日都數以萬計咁樣有旅客入境，緝毒犬就幫我哋把關，睇下有冇人偷運毒品。咁樣啦，大家見到我哋現場就係一個模擬嘅候機室。咁我哋同事咧就之前咧已經邀請咗啲小朋友咧扮演呢個入境旅客，我哋有請佢哋好唔好啊？我哋有請小朋友，好，慢慢。我哋日常嘅緝毒權咧就係機場啦，各個唔同嘅出入境口岸執行呢個緝毒工作。而家各位小朋友就坐低咗啦，模擬起候機室嘅情況，我哋緝毒權咧就會入嚟進行檢查，睇下邊個行李箱入邊有毒品喎。係啊，睇下隻狗狗揾唔揾到入邊有冇違禁品咯。好啦，等啲小朋友坐好先。好啦，準備好晒啦。好啦，而家我哋用熱烈嘅掌聲請我哋嘅領犬員羅啟豪警員同埋佢嘅警犬拍檔Leo仔出場啦！俾啲掌聲。羅啟豪警員加入咗警犬組已經14年時間，平時喺澳門出入境口岸都進行緝毒工作。而Leo仔今年都5歲啦，亦都係我哋澳門本地培育出嚟嘅拉布拉多。好啦，羅警員同Leo仔準備好啦，有請佢哋幫你揾翻毒品出嚟。緝毒犬就會用佢嘅靈敏嘅嗅覺睇下邊個行李箱有毒品。咁大家見唔見到Leo仔好認真咁樣聞每一個行李箱呢？唔單止係行李箱啊，
就算係每一個客人嘅隨身物品、褲袋，我哋都可以聞到佢有冇毒品㗎。哇！真係動力滿滿啊！我哋因為你平時咧係行李輸送帶，數以百計、千計嘅行李箱進行檢查㗎噃。咦，有反應喎！坐低咗啦，唔通入面真係有毒品？係咪有毒品呢？有請助手幫你睇下，係咪真係有先啊！哇！真係有啊！我哋俾啲掌聲呢度仔。我哋俾啲掌聲俾佢。同時都唔該晒咁多位小朋友啊！係啊，喺呢度提醒翻各位市民啦，我哋出入境嘅時候記得唔好亂咁幫人帶嘢啊，因為入邊分分鐘會有毒品，可能令大家不慎墮入法網㗎噃。係啊，唔單止出入境啊，其實喺日常生活裏邊有陌生人叫你幫手帶不明物品，我哋千祈唔可以應承啊！同埋喺呢度都宣傳翻反禁毒知識啦。吸食毒品唔單止危害健康同埋生命，無論係吸食同埋持有毒品嘅都係違法行為。各位市民千祈唔好亂試啊！係啊，所以我哋緝毒犬咧，每日都會出動啦。除咗去到唔同嘅出入境口岸之餘咧，我哋會去到唔同嘅毒品黑點，聯同其他執法部門一齊打擊犯罪嘅噃，淨化社區。咦，阿健，你見到嗰邊有個人好似鬼鬼祟祟咁嘅？係喎，嗰個人去做乜嘢啊？唔知咧。係咯。咦，嗰個人去做乜嘢啊？咦，先生，你喺度做乜嘢啊？喂，你幾時行咗入嚟㗎？我好驚喎，唔使驚，我哋準備巡邏犬幫我哋制服呢個可疑人。哇 ，Mandy 好勇猛啊，好勇敢咁樣制服咗呢個可疑人士啊！哦，原來啱啱有個可疑人士混咗入嚟啊，仲唔知擺咗啲咩危險品喺部電單車度啊！好在有我哋巡邏犬阿威同 Mandy 將佢制服咋。而家我哋對呢個可疑人士進行檢查，呢個時候 Mandy 一啲都冇鬆懈過㗎，時時刻刻都留意住呢個可疑人士，一旦有反抗即刻制止佢。我問下呢個危險嘅人士先，先生，你頭先擺咗啲乜嘢？擺咗啲咩唔會同你講啊，有本事自己揾啦！哇，笑得好奸啊！唔使驚，呢個時候可以出動到我哋嘅安檢犬去揾翻呢個危險物品出嚟。好啦，而家我哋有請林志忠首席警員同佢拍檔 Lash 為我哋揾翻出危險品究竟擺喺邊度咧？首先，領犬員會遠距離視察目標，然後就會指示安檢犬去呢個目標度揾翻出嚟喎。究竟係邊部電單車咧？究竟有邊一部咧？咦，坐低咗咯喎！坐低咗咯喎！咁我哋領犬員調翻警犬翻嚟先，咁再請我哋嘅助手去睇下嗰個位置係咪真係有危險物品？咦，真係有啊！哇，真係有啊！不過大家唔使擔心，呢個只係表演效果嚟嘅啫。呢個爆炸品氣味只係一個替代品，絕對安全㗎。俾啲掌聲先啦！好啦，亦同大家介紹翻啦，我哋警犬隊入邊咧有包紮品處理及搜查處，包括咗搜查及安檢組、包紮品處理組同埋我哋警犬組添啊。當有大型活動進行嘅時候，我哋都會出動去現場進行搜查，確保現場咁多位市民安全，大家絕對可以放心㗎。好啦，阿婷，啱啱就過咗農曆新年啦，咁我哋警犬組農曆新春期間，除咗喺市面執行巡邏工作之外，亦都同市民進行互動合照喎，場面相當之熱鬧㗎。係啊，真係好多謝咁多位市民朋友支持我哋警犬組啊！唔知各位市民有冇揾到佢哋影相呢？咁講到新年啦，相信大家舞獅賽車就見得過啦，警犬賽車大家有冇見過咧？有冇見過啊？係啦，呢個就係我哋警犬組今年嘅最新項目，就係我哋警犬跳躍賽車演示。嗱，大家見到啦，我場中間擺咗個大約3米高嘅支架，
陣間我哋警犬咧利用斜板進行撐跳，跳到3米高嘅噃。哇，咁高，我哋啲警犬跳唔跳到㗎？不如我哋有請我哋嘅領員陸賢科警員同佢拍檔 Queenie。Queenie 係一隻馬利諾犬嚟嘅喎，今年係馬年，所以馬年用馬犬。好啦，各位觀眾，我哋落足眼力，打開你哋嘅電話，記錄呢個勇敢時刻啦！好啦，我哋邀請現場嘅觀眾一齊數3聲，好唔好？準備，1、2、3，走！哇，好犀利啊！我都希望大家新嘅一年，好似我哋嘅馬一樣，馬年步步高升，一躍千里，更上一層樓啊！而我哋警犬組都會繼續秉承本局嘅團結一心、共護成安嘅核心理念，繼續努力守護澳門嘅治安。不如我哋俾啲掌聲佢哋啦，好唔好啊？俾啲掌聲啊！好犀利啊 ，Queenie 真係。真係咁高都跳到啊 ，Queenie 犀利。好啦，不如我哋請翻啱啱表演過嘅領犬同警犬一齊同大家大聲招呼，繼續有請第一位李永康警員同 Jojo， 張國偉警員同 Ocean， 羅啟浩警員同 Leo， 梁文威警員同 Mandy， 林志忠首席警員同埋 Lars， 最後梗係跳得咁高嘅陸賢科警員同埋 Queenie。好啦，各位市民，如果影咗多靚相，記住喺翻各個嘅平台分享翻俾大家睇啊！好啦，我哋警犬表演4場完結，好多謝咁多位市民，我哋下一年再見。